Hello，又到我哋哈拿廚房啊！相信冇乜邊個冇食過五香肉丁㗎喇。今次我會將佢用嚟做炒飯。以前我哋都係蒸熟或者就咁放湯麵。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將五香肉丁融入去炒飯入邊呢？係咪一早就將佢全部倒晒入去呢？梗係唔係啦。咁樣點可以炒得最出味啊？睇到最尾你哋就知道㗎喇。今次嘅材料我哋有五香肉丁，呢度有6至7隻嘅蝦仁，仲有一啲櫻花蝦、蒜頭、2隻雞蛋，仲有一啲芥蘭quả。當然唔食得白飯啦，同埋一陣我哋要預備一啲蔥花。唔記得仲有少少嘅花生米。蝦仁我哋用咗雪之後呢，洗乾淨，將佢擎乾水，然後再用廚房紙將佢索乾啲，加入胡椒粉做底味，等佢可以去腥。蔥我哋買返嚟洗乾淨，跟住擎乾水，將根嘅部分切走，然後蔥白同埋呢個蔥尾將佢分開切，都係將佢切花，留起備用。芥蘭呢，我買咗嚟做油菜嘅，跟住就攞少少滾嗰度，然後就將佢切粒，留返一陣要嚟炒飯。蒜頭我哋將佢切片，然後將佢切細，將佢切細啲。如果你覺得麻煩嘅呢，亦都可以將佢磨成蒜蓉嘅，我哋留起去備用。而家所有切嘅材料做好啦，就可以預備雞蛋。雞蛋2隻，將佢打落個碗度，然後加啲胡椒粉同埋少少嘅鹽，跟住將佢發勻。好啦，所有材料都備好之後呢，梗係唔會忘記我哋嘅主角五香肉丁啦。首先梗係將佢開定個罐，一陣就會方便我哋嚟炒啦。而家我哋嚟開個大火，跟住燒熱少少個鑊，放入大約2湯匙嘅油。等啲油未滾，我哋就可以落櫻花蝦、蒜蓉同埋頭先嘅蔥白落去。等佢爆香一下，你聞到有香味出嚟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放嗰啲蝦仁落去㗎喇。記住唔好等啲蒜蓉燶咗先放喎。跟住我哋就將嗰啲蝦仁爆炒一下，然後就可以放入我哋嘅芥蘭，將佢哋全部一齊炒香佢。喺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放入我哋嘅蛋液啦。蛋液放咗入去之後呢，唔好等佢熟晒先放飯喎，要即刻放飯入去。咁呢個蛋液就可以黐晒喺飯上面，而飯亦都唔會因為太乾，好容易炒得開㗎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加入五香肉丁。五香肉丁入邊嗰啲油呢，我就冇放入去啦。睇你個人鍾意啦。如果你有小朋友嘅喺屋企嘅呢，就唔好放咁多啦，因為驚佢辣啊嘛。跟住將所有嘅飯炒散佢，直至啲飯全部都一粒粒好分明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試下味道。我就覺得佢有少少唔夠鹹，所以就落咗少少魚露落去。
如果你覺得夠鹹嘅就唔使加啦。跟住我哋就落埋最後嘅蔥花落去，哇！然後我哋就可以熄火噶啦。趁佢熱熱地嘅時候呢，仲可以加埋花生米，跟住就可以上碟噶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我已經聞到五香肉丁嘅香味啦。炒飯嘅米最好用90%嘅水去煮，比你平時煮飯少少啲嘅水，咁樣佢煮出嚟嘅飯就會比較硬身啲。又或者你早一晚先煮定飯，第二日先嚟炒，咁樣你炒出嘅炒飯就會粒粒分明，好好食噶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就食飯先啦。仲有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再見啦，拜拜。